佢皮極薄喎，佢嗰個牛肉汁純度好高啊，酥皮嘅鮮奶撻啊，超極致啊！我俾呢2個大漢夾住咗你啊！而家楊枝甘露就係其中一個最具香港代表性嘅甜品啦。心裏面細一蛋撻，跑馬地長興咖啡室。Hello， 我係阿軒，今日係九龍城最後一集啦，有啲唔捨得啊！今日咧，我哋會繼續做埋香港菜嘅第2集。咁雖然咧，第一間我哋食嘅咧唔係香港菜，但係我覺得冇辦法，喺九龍城係真係冇可能唔講佢嘅，就係創建於1950年代，70年歷史嘅清真牛肉館。雖然叫清真牛肉館，但係佢入面咧啲菜式咧其實都係好 Chinese 嘅，所以我哋試一試佢。今日咧都會試到3間唔同嘅香港 style 嘢嘅，然後就係成個九龍城嘅大總結。我想講其實我已經諗咗好多，九龍城同荃灣同大角咀同元朗同屯門同觀塘，佢哋有好唔同嘅分別。我覺得拍完觀塘再過嚟拍九龍城係一個好好嘅 taste， 完全另一面嘅香港。片尾再講，食嘢先。入嚟清真牛肉館嘅食清真牛肉餅啦，清真即係穆斯林教啦。喺香港咧，其實都算係一個幾大群數嘅少數族裔嚟嘅。咁所以香港咧，你都會見到有唔同嘅清真寺啦，即係九龍公園好大個嘅清真寺啦，亦都會有好多清真認證嘅嘢食嚟嘅。而最有趣嘅咧，佢哋係有清真中菜館，而呢一間清真牛肉館咧，其實都係嘅。menu 入面咧係有好多唔同嘅中菜菜式嘅，即係除咗佢哋嘅咖喱羊啦、咖喱牛啦之外咧，佢哋都會有一啲2個嘅文化 merge 埋一齊嘅菜式嘅。咁嚟到清真牛肉館，梗係要食清真牛肉餅啦，話晒呢個世一啦。佢而家呢間嘢紅到咧係幾點鐘過到嚟，佢都好多人排隊嘅。牛肉餅，我哋搣開佢先。當年咧，我喺呢度食咗一次牛肉餅，但係外賣咧係唔好食噶，好老實。但係嗰陣係因為係外賣，所以我哋今次俾多次機會佢。你見唔見到啊？卜卜卜卜卜卜㗎！我係有一種我搣開會辣親隻手嘅感覺。我哋試下辣親隻手。一隻，哇！佢皮極薄喎，佢好似搣手指皮咁樣啊！哇，好薄啊個皮！你睇下，佢流晒出嚟啊啲汁！佢係一個牛肉餅有咁多汁喎 ，OMG！ 佢冇晒啦！千祈唔好嗌外賣，呢個真係要堂食。佢堂食好香喎，但係一下如果你舐咗佢個汁咧，佢係真爆汁，你睇到，好似去廁所咁樣啊！首先咧，佢篤爆佢係有一種歡愉喺度㗎，跟住佢嘅牛肉同埋羊肉咧係都要經過呢個穆斯林嘅方式去處理，所以咧就同你食泰國嘅豬一樣，佢哋係會有一種佢哋自己嘅處理方式啦。個味道咧同平時你食嘅牛肉同埋羊肉係唔同㗎。呢個都爆到咁，小籠包應該 GG 啊！舒服，佢咧冇嗰種日式韭菜餅嗰種焦脆，冇嗰種脆卜卜嘅感覺。但係佢贏係佢嗰個牛肉汁啊，佢嗰個牛肉汁純度好高啊。然後咧呢個係溶肉小籠包，但佢呢個啲肉汁好似都冇佢咁澎湃，但係個皮都薄嘅。呢個係紅色嘅入面係。嗱，我哋試下倒佢啲汁出嚟先。哇！好衝擊啊，超極致啊！哇，好正啊！好似你 feel 到係經過咗穆斯林教嘅人，佢哋嗰個身上面嗰個香氣喺你隔離飄過，佢嗰個香氣係鎖咗喺面噗咁樣，哇！好極致嘅，辣辣地，有啲胡椒酥香味。我俾呢2個大漢夾住咗你啊！而家好耐冇食過咁酥嘅羊，佢本身咧仲有嗰啲葱爆羊腩啦，應該係好一流，好細啊！同埋佢嗰個胡椒味同嗰個羊味係幾夾嘅，即係牛肉餅同佢都係用咗差唔多嘅調味啦，但係牛同羊咧係好明顯分開嘅 ，juicy 多肉汁，超多肉汁，極多肉汁。跟住咧，我嗌咗另外一個咧係蝦子窩塔豆腐，就係好香港菜式，但係又係穆斯林會食嘅東西，獅子樣子多哦。好香港啊！呢件事，佢係煎咗個底，跟住然後成塊嘅鍋巴豆腐，佢入面係咁嘅，跟住有陣皮包住咗個滑嫩嘅豆腐啦。你食一粒啊，1秒翻嚟香港。蝦子嘅鮮味，豆腐嘅清甜，再加佢嗰個甜甜地嘅芡，冇晒羊味，好有趣，開心開心開心。呢個豆腐都好食。呢間咧係368層酥皮啦，話說就係當年咧未有呢個 Bake House 嗰個星星塔，佢咪星星塔？其實我食過一次嘅啫。跟住同埋其他款嘅星星塔之前咧，呢一間嘢咧係我一個幾中意食嘅蛋撻嘅，心裏面細一蛋撻，跑馬地長興咖啡室 ，but
如果你唔係下下你都會去到跑馬地嘅話咧，蘇菲皇係都曾經係我好中意食，而佢喺九龍城呢度咧仲有分店啦。呢間係總店定分店咧？因為仲有一間喺上環，咁就試食翻個蛋撻香港菜。佢嗌得好靚喎，個色嘟嘟嗌咗4個色。其實佢出面咧有勁多個款嘅，即係以撻嚟講，佢係真係有好多款啦。佢係個 menu 咧，如果你預訂嘅話咧，可以嗌多啲個款啦。跟住哇，試翻個原味蛋撻先368層。其實我係唔知點樣數到368層嘅，即係我而家咁樣數到1、2、3、4、5咯。佢揞埋眼係冇嗰啲花巧嘢，就係好食嘅酥皮蛋撻。個蛋撻係靚高規格嘅港式酥皮蛋撻，鮮奶撻。哇！好想食批人撻啊！批人撻嘅鮮奶勁酥嘅酥皮，同埋佢熱辣辣。平時批人撻嘅鮮奶撻最棘嘅就係佢係牛油皮嚟嘅，但係佢呢個係酥皮嘅鮮奶撻哦。跟住呢個係嗰個勁酥嘅泰奶，泰奶勁有趣，太有趣啦！泰奶咧有泰奶燉蛋嘅塊，然後再加埋個酥皮，泰奶嗒到佢泰奶嗰個茶葉嗰個香啊！呢個係麻薯，拋麻薯啊！呢個味好香，來一隻，哇，好有趣！佢有個蚊香喺上面喎，聞下先。呢個蚊香芝麻味嘅。哇！佢有好多個 layer， 佢係黑芝麻嗰個沙啦，跟住然後蛋漿嗰個滑啦，芋泥嗰個實啦，然後側邊嗰個酥皮啦，哇！好多個 layer。Original is the best， 但係鮮奶撻都非常之不錯，中意泰仔嘢泰奶都 OK， 麻薯係唔錯嘅。啊，佢所有嘢都好泰國好泰仔，黑糖麻薯感覺好日式，跟住黑芝麻好芝麻。哇！啱啱個蘇菲皇喺度穩陣推薦咧，我都覺得係鮮奶撻同埋蛋撻咧係最有嗰種呢一個主題香港菜嘅風味啦。因為鮮奶撻，我覺得批人撻已經融入咗我嘅人生入面㗎啦。然後最後呢個站咧就係嚟到地貓館甜品。地貓館甜品咧，我唔記得佢有冇個米芝蓮，好似係冇㗎。但係咧佢就係先至1990年啦，而佢亦都有同一啲便利店做 crossover 啦，都係九龍城一間非常之出名嘅港式甜品鋪嘅。即係我哋上次食過合成糖水啦，今次我哋食翻香港甜品。然後咧，我就嗌咗呢個楊枝甘露同埋杏仁茶。咁地貓館咧，其實佢嘅芝麻糊啦、合桃露啦同埋杏仁茶咧，都係佢哋自己新鮮織羅啦。然後楊枝甘露就係其中一個最具香港代表性嘅甜品啦。佢仲有糖不甩啊、湯圓咧嗰啲都好出名嘅。但係先吃這兩個最食嚟場嘅東西，唔係好甜，好滑，好香。因為杏仁茶咧，其實佢係止咳潤肺，合桃露咧就補腦嘅，芝麻咧就明目嘅。哦，佢真係〜個杏仁茶麻得好香喎，好舒服喎。而地貓館佢點解會命名做地貓館咧？嗱，呢個係我諗嘅啫，就係佢賣嘅糖水咧都係 sell 整起嘅，即係 for 呢度附近做嘢辛苦人可以用一個極平嘅價錢食到一啲好地道、好正宗但係好正氣嘅糖水。我感受到嗰個正氣啊！後我們來伸一伸，食個楊枝甘露。呢度嘅楊枝甘露咧，同出面啲楊枝甘露咧係與別不同嘅。知唔知點解？首先，楊枝甘露係原換正宗香港煲出嚟嘅甜品嚟嘅，佢係1980幾年咧利苑酒家為咗去新加坡開分店嘅時候咧，就整咗呢個好消暑嘅甜品，所以呢個係真係完全係香港發明出嚟嘅甜品嚟嘅。而佢呢度嘅芒果咧係泰國芒果，到底係九龍城獨有啊，定係其實佢其他分店都係咁啊？佢會令到咧成個楊枝甘露個味咧，同平時喺其他甜品鋪度食到嘅楊枝甘露係有少少唔同，因為嗰個芒果嘅清甜係唔同咗㗎，同埋佢呢個咧個糖水味好低啊，佢真係花奶、柚子肉、芒果嗰種清甜撞埋一齊，糖漿嘅味好少。出面咧有時你會食嗰啲勁甜，你係勁想食㗎嘛，但係佢呢個冇呢個感覺喎。估唔到行咗咁耐九龍城，最後呢一集先食翻清真牛肉館同埋地貓館，但係兩個都非常好。今次真係九龍城嘅最後一集啦！我揀咗喺南角道呢度做收尾啦，因為呢度就係即將要重建嘅範圍啦。啱啱上一區咧就係觀塘啦，觀塘有嗰種香港人嘅拼搏嘅精神，你見到大家喺香港營營役役嗰個感覺係好強嘅。而平民食堂咧好中意咁樣洗區咧，就係因為你會徹徹底底咁用唔同嘅角度去感受嗰區嘅文化。而今次喺九龍城咧，呢集應該已經係第10集啦，用咗3-4個月嘅時間咧喺呢度行咗10集嘅 content 送俾大家啦，亦都同大家一齊用咗10集去睇九龍城係點樣。我見到嘅係香港嘅繁榮，
啊，係香港80、90年代由九龍城寨帶出嚟啦，啟德機場流落嚟啦，呢一度嘅繁榮盛世。因為嚟得九龍城食嘢呢，其實佢唔係太平嗰種地踎嘅，即係雖然佢啲嘢其實而家相比起出面嘅物價唔係貴啦，但係除咗我哋介紹嘅茶餐廳啦、潮州菜啦、泰國菜啦、香港菜啦，佢仲有好多打邊爐菜館啊、日本菜啊、其他嘅款式，佢哋個價錢都係偏中上，就係一種以前有錢嚟呢度食嘢啦，啲明星嚟呢度食嘢啦，蔡瀾嚟呢度食嘢嘅感覺，就真係非常之唔同嘅，係確確實實見到80、90年代香港嘅繁榮嘅歷史嘅印記喺呢邊嘅，所以成個 vibe 係好唔同。除咗呢一種繁榮以外，就係香港嘅種族融合，觀塘區啊、荃灣區啊、元朗、屯門啊，即使咧佢哋係都會有異國風情，都會有唔同國家嘅人，都會有唔同國家開嘅餐廳啦，但係喺九龍城咧，就係睇到個歷史啊，見到潮州人點樣一步一步喺香港植根，然後睇到泰國人點樣一步一步再喺九龍城呢度紮根。你係見到佢哋點樣同呢個香港一齊生活，睇到好多好貼地嘅嘢，即係好似有條小泰國街，好似泰國夜市咁，有好多士多，佢哋會街坊屋你仲可以喺度傾偈。潮州人嘅舊式士多，原來就係我哋香港人舊式嘅嗰種士多。今日嘅粗菜館啦、地踎館啦，係我屋企食到嘅味道，而原來呢個就已經係蔡瀾啦，或者好多明星心目中覺得好好食嘅味。再加上佢而家開始清拆佢嘅戰前唐樓，佢啲 crossover 嘅系列，你見到一個80、90年代嘅香港喺度褪色緊，個心情係有少少複雜，特別係我最後 closing 揀咗呢條冷冷清清嘅街啦。我有啲唔捨得九龍城嘅，因為都幾肯定知道過多幾年翻到嚟九龍城又會係另外一個面貌。所以如果你都睇到嚟呢一刻啦，一係睇翻晒前面10集，一係就自己落嚟感受一下曾經非常之繁榮熱鬧嘅80、90年代香港。記得睇埋九龍城寨嘅節目。好，記住逢星期4夜晚9點鐘睇住眼圈素食香港18區 ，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follow IG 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page。我嚟緊2、4、6出片，我打包咗啲嘢食，所以好重啊！佢而家喺袋入面。我哋開新區啦，想睇下一個地區嘅平民食堂，記得訂閱啦！